各位弟兄姊妹，歡迎你哋吓。咁咧，我哋今日早15分鐘開始。咁啊，我哋開始嘅時候，我哋一齊低頭做一個祈禱吓。我哋親愛嘅阿爸父，我哋將榮耀頌讚歸俾你，因為你係當得稱頌嘅神。我哋但願我哋從心底嘅深深處，真係發出呢一種嘅讚嘆，因為你係做我哋、認識我哋、知道我哋，但係仍然愛我哋愛到底嘅神。主啊，我哋感謝讚美你嘅名，因為你差派耶穌基督，你莫大嘅愛嚟到呢個世界上邊，你去拯救咗我哋，讓我哋能夠認識你。今天我哋要學嘅課堂講到呢個管教，講到我哋點樣能夠藉着你嘅修剪能夠成長，點樣能夠真係從心底嘅深處去知道我哋自己嘅缺乏，我哋嘅貧窮，我哋能夠真係去接上去神你自己，讓我哋真係重新嘅經歷你嘅奇妙，你幫助我哋。父啊，將今日嘅課程完全交託喺你嘅手入邊，將當中無論係你藉着我所講嘅每一句說話，或者係當中每一個嘅弟兄姊妹，甚至乎我自己，求你真係去撫摸我哋嘅心，讓我哋能夠真係認識我哋嘅神，能夠真係從心底嘅入邊去敬拜你。我哋感謝你，聽我哋祈禱，奉耶穌基督嘅名求，阿門。各位弟兄姊妹，大家早晨啦，好開心喎！今日已經係最後一課啦吓。嗱咁咧，今日嗰課咧就係第10堂啦。如果你睇到佢中文嗰度叫修剪嘅價值，即係紀律係可以幫人去結果子嘅。但係其實佢係翻譯咗嗰個意思俾我哋。如果你如果睇英文嗰度咧，佢好簡單嘅啫，就係話 the value of pruning discipline 就係咁簡單。咁佢用一個嘅例子啦，卡蘭嗰個例子啦，其實就係一個嘅太太，一個媽媽咁咪去揾嗰個嘅輔導啦。咁就同佢講就係話佢即係個生活啊亂晒龍啊嚇，即係成日都遲到嘅，乜都做唔好啊各方面。咁咧就揾佢幫手咁樣啦。咁喺嗰個故事嘅入邊，其實我想帶出嚟，其實呢一課咧，我哋成個課程叫做導讀啦。希望大家真係有嗰本書，同埋我好開頭嘅時候都講，就係希望大家有嗰個嘅興趣，可以真係去進入呢個嘅呢本書，讓佢能夠成為你生命入邊幫助你嘅地方啊。咁嗰個例子入邊，我想講嘅咧就係呢一個嘅太太媽媽啦，佢缺乏呢個自律嘅能力啊，佢入邊冇嘅嘢，所以咧佢要用出邊。佢本書提到一個叫他律啊，英文就話叫做 other discipline。我哋本身入冇呢個自律。如果你記得嘅話咧，自律係或者叫節制，就係聖靈果子提嘅其中一個屬性啊嘛，係嘛？即係我哋入邊冇節制、冇自律，所以我哋需要出邊去幫我哋去管教我哋。可能一講到管教嘅時候咧，大家我唔知你咧，我就好似麻麻地嘅對呢個字，因為比較負面，就係一諗就諗起即係父母好惡死啊、鬧你啊，即係罰你又叫管教你。中國人可能唔知係咪文化上面啦，或者係我嘅 bias， 你原諒我嘅偏見啦，因為我都會覺得就係做咗衰嘢先需要管教嘅，或者係點樣。嗱，我哋今日去慢慢睇下呢一課。知道究竟管教嘅意思喺神嘅入邊，原來係 pruning， 即係簡單嚟講修剪啊。記唔記得耶穌基督喺呢個約翰福音15章嗰度講啊？我是真葡萄樹嗰度咧，天父係咩啊？栽培嘅人。咁屬於主耶穌基督嘅枝子唔結果子啲會點啊？剪咗佢冇咗佢咯。即係如果你今日仲被神去修剪、去管即係去管教嘅話咧。即係話神喺度 prune 緊你啊，喺度讓你更加結多啲嘅果子嗱。所以喺廣義嚟講咧，嗱呢度有寫咗咧，就係管教咧，就係訓練一個人喺生活嘅某個領域上面學習呢個自律啦。咁管教佢喺本書嗰度講咧，就有兩方面嘅，一方面就係個過程，一方面係結果。如果中文咧比較難明啲，英文咧容易少少啦。如果你見到嗰度寫佢話 God disciplines us。So that we will be disciplined people，
即係當神去管教我哋嘅時候，我哋成為被管教咗，即係有自律嘅人啊。所以英文你見到係兩個都 discipline， 一個係神管教我哋成為咗被管教咗嘅人。OK， 咁所以咧係一個過程，被管教亦都成為咗結果，就係我哋有呢個自律啦。咁喺經歷咗外在嘅嗰個嘅指正啊，俾咗後果我哋啊，我哋先至能夠使呢個管教成為內在嘅一部分啊，生命嘅一部分。所以有一度咧，佢都講到就係呢個管教必然要經過嘅其中一部分就係你要內化啦，需要時間之外。OK， 咁簡單去講咧，就係話咁點解我哋需要管教先至能夠學習呢一個嘅自制或叫做節制啦，係聖靈嘅果子啦。因為我哋本身係管唔到自己嘅。你話邊個管唔到自己？即係我幾好啊！我又翻到工放即係翻工放工，我又煮飯又做好多嘢。但係講真啦，如果你真係慢慢去仔細睇你嘅生活，其實好多時我哋唔係好自制嘅，可能睇得太多嘅劇集或者係 video， 或者係好夜先瞓，或者係點樣係咪？我哋好似細路仔咁會迷路，會做錯事，所以咧需要呢個界限同埋規範嘅。咁節制咧係來自神啦，需要時間先至能夠結出果子。有咗自制力咧，我哋就可以遵照神嘅規定去活嘅。咁如果我哋裏邊如果已經結出嗰個自制嘅果子咧，其實好容易見到啊！我哋唔需要咧依賴外邊啊，人哋提我哋啊，或者一啲嘅框架，即係叫 structure 去幫助我哋保持嗰個自制力。簡單啲嚟講啦，即係口不擇言咁樣啦。如果我哋冇嗰個咁嘅節制嘅話，其實衝口而出就衝口而出，我係咁噶啦咁樣。但係咧，如果外在已經被管，即係叫管教咗，意思即係有人提醒咗我哋，指正咗我哋，成為咗我哋入邊嘅時候，我哋就可以控制到我哋嘅口舌啦。呢個係好簡單嘅一個嘅容易明白啲嘅一個例子。所以管教咧係靈命唔可以少咗嘅一個元素。如果我哋要成長嘅話，我哋就一定要被管教，因為神係講咗佢會修剪我哋。所以如果你而家喺一啲好困難嘅境況入邊咧，你望住喺度即係神藉住嗰個人去修剪你，嗰件事去修剪你嘅時候，感謝主啊，因為你可以成長，不過係痛苦嘅。咁咧點解要搞到自己咁痛苦咧？英文就係 why the pain。咁做咩要搞到自己咁辛苦？舒舒服服咪算咯。但係因為頭先講咗靈命要成長，就要經歷呢一種嘅管教或者叫修剪，所以我哋先至可以成熟。係其實每個人都需要管教同埋指正嘅，即係 discipline 同埋 correction 先至可以成長啦。咁我整咗幾幅圖咧，就等大家即係輕鬆少少啦。因為呢本書其實一睇個名咧就彈開咁滯係嘛，即係成長神學咁樣。但係其實入邊真係好豐富地講出神對我哋嗰個心意嘅。咁佢即係如果我哋心態上邊，無論係心態上邊啊，又即係總之係叫做咩走咗樣啊，都需要管教。任何一件事啊，我哋嘅心態啦，我哋點樣管理我哋嘅時間啦，管理我哋所做嘅嘢啦，我哋嘅如果我哋對人與人之間有衝突啦，個關係啦。甚至乎我哋喺信心上面嘅掙扎咧，每一個範疇咧都需要呢個管教先至能夠成長嘅。咁佢嗰度俾咗一個嘅例子咧，就係譬如你就係呢一個人啦嚇，你話即係我使咩管教啫？我做嘢有條有理又專心，哇！我又唔知侍奉得幾好啊，但係可能咧你係唔識得表達你嘅感情，呢一個係一個問題嚟嘅喎，因為咧佢即係喺有壓力嘅時候，喺灰心喪志、消沉嘅時候咧，佢就會即係佢唔會去退縮啊，即係唔去表達人哋側邊嘅人所需要嘅嗰啲嘅關愛啊。咁呢個咪成為咗嗰個人本身以為自己你係好 detail， 你係好成功，你都係好集中嘅，但係唔能夠去表達對別人嘅關愛嘅呢件事情嘅上邊嘅話咧，呢個你都需要去被管教或者叫指正咯。咁所以變咗咧係每個人都需要嘅嚇。咁如果當我哋有呢個外在嘅管教幫助咗我哋能夠有嗰個自律咧，如果你睇翻嗰本書嗰度咧，好有意思嘅。我就冇印出嚟啦，咁我讀俾你聽。佢話能夠自律嘅人已經學會點樣活出
合神心意嘅生活，讓神嘅愛透過我哋豐豐富富嘅充滿流露出嚟。你有冇見過有啲咁嘅人啊？你同佢一齊嘅相處咧，係好舒服，好被接納吓，即係好好嘅。咁佢哋會展現一啲嘅特質嘅，例如好誠實啦，你覺得佢哋係好信得過嘅，佢哋好有責任感，好忠心，好可靠。但係咧，佢亦都唔會受一時之間嘅衝動去奴役嘅。即係你唔會話突然間，喂，你做呢樣啦，咁佢又好做嗰樣啦，唔係嘅，即係佢好舒服嘅。你諗下，如果你有嗰種嘅自制，嗰種嘅被管教咗之後咧，好嘅話咧，哇，咁就真係咪好靚嘅生命流露出嚟啊？咁我希望咧，今日你咩都唔記得都好啦，你有呢種嘅渴慕，想成長，想成熟，想咁樣活出神俾你嗰個嘅生命出嚟啊！咁管教嘅因素咧，before 我哋講呢個管教嘅要素之前咧，我哋要解釋一下。頭先我咪話咯，一諗到管教就覺得有少少 negative 啊嘛，係我自己啫，我唔知你哋啦。可能細個俾人管教開，唔係即係鬧你啊，就係罰啊或者嗰啲嘢啦。但原來聖經嗰度講咧，管教係有呢個養育嘅意思。喺希伯來書12章6節嗰度講得好清楚啦，因為主所愛的，他必管教，又鞭打凡所收納嘅兒子。神係一個愛嘅神，佢必然管教我哋，即係管教係好嘅，因為管教入邊包含咗好多嘅意義啦。其中一個就係養育。管教咧係用愛來幫助我哋成長。管教嘅動力唔係生氣，亦都唔係懲罰，而係關愛。你關心呢個人，你想去成長成熟，所以你去提醒佢，你希望佢能夠受管教，或者如果你唔用管教嘅話，受教啦，或者 be teachable。記唔記得嗰陣時好耐之前，我哋開始門訓嘅時候，我話我哋要揾邊啲嘅門徒啊？要揾 FAT 嘅門徒，即係肥嘅門徒啊？點樣叫 FAT 咧？F 係 faithful， 佢係好忠心嘅去跟從神啦。A 咧就係 available， 要佢要得閒嘅，佢唔得閒你唔使嚟揾佢啦。T 咧就係 teachable， 佢又 faithful， 佢又得閒，但係佢唔 teachable 嘅，你講咩都入唔到去位嘅，因為你講乜嘢咧，佢都有個原因唔去做嘅。咁嗰啲咧都可能未 ready 係嘛？咁所以咧服從呢個管教咧，事實上係好難嘅。點解？因為我哋必須容許自己去承受一啲嘅事情，譬如負起責任啦。唔係次次都推搪係你嘅問題，唔係我嘅問題。原來即係好似今日我哋聽信息嘅時候，係咪我哋要檢視自己啦？即係話，當我哋要接受管教嘅時候咧，我哋要聽得入去。我哋若要有呢一種學習呢一種嘅自律咧嘅紀律咧，我哋必要某程度上失去某啲嘅嘢咯，失去嗰個控制啦，失去嗰個自我保護咯。即係有時我哋會自我有一個保護機制又好，你點樣叫佢都好啦，就係話你埋唔到我身嘅，你講咩都入唔到我位嘅。咁其實如果我哋去檢視嘅時候，其實係因為我哋自己唔受教之外，係我哋驚咯嚇。咁所以管教咧唔係出於被動嘅喎，因為我哋有時會覺得就係人哋去管教我哋，好似係我哋要去接納。但係其實嗰個主動係積極嘅，因為如果你諗翻起保羅成日都話我要攻克己心係嘛？當我哋傳福音俾人嘅時候，對最終原來我失去咗嗰個冠冕啊！嚇，即係我哋要主動地去接受管教。咁佢有個例子咧，就係講到有兩個女士啦，咁佢就彼此即係話啊，不如我哋彼此回應啦，咁樣幫助大家成長啊，咁樣啊。咁當其中一個女士同另外一個講嘅時候話：喂，講真啦，有時咧同你講嘢咧，你有啲轉彎抹角啊，唔係好誠坦啊！你其實想講啲乜嘢？你可唔可以坦誠啲？咁呢個係被動係嘛？即係好似，但係個主動喺邊度啊？就係佢收咗呢一個嘅信息，佢就要去行動啦。佢就要記住，即係到即係當佢要去表達佢自己嘅時候，佢就要主動嘅坦誠啲、坦率啲去講出佢嘅需要。咁呢個就係嗰個嘅即係管教主動嘅部分。OK， 嗱，咁嗰個管教咧有好多要素嘅，但係呢度咧最主要想詳細少少講，其實係嗰個悔改咯。嗱，首先你要 be receptive 啦，係嘛？你要接受啦，越係肯接受嗰個成長必要嘅痛苦嘅時候咧，越能去結出嗰個管教嘅果子啊！即係我哋肯接受，我哋就容易啲結出果子。嗱，咁譬如話好似即係嗰個態度啦，接受
管教嗰個態度。如果我哋可以記得大衛王佢做錯事係嘛？佢當呢個拿單先知去同佢講嘅時候，佢接受。但係咧，比起嗰個埃及王法老王，最嬲尾佢嗰個結局係點樣啊？係沉淪係嘛？因為神不斷嘅用唔同嘅方法去管教佢，其實話俾佢知你要改，但係佢唔肯。所以咧，嗰個分別好大嘅。我哋嘅態度對於呢個管教，承認嗰度咧，即係佢話咩叫承認？即係我哋要有呢3部分係我哋願意成長嘅人一定要提供嘅。第一要接受，第二要承認。咩叫承認？係與真理一致嘅意思，係 agree with the truth， 即係認同嗰樣嘢。即係如果好似有人提我 Jenny， 你講嘢好麻煩，成日 dig around the bushes， 轉嚟轉去，咁我要接受承認，原來我有咁樣嘅，等我檢視下，咁嗰個 be agree to 嗰個 truth 嘅時候，我先至能夠去悔改，進一步就係改啊嘛。咁所以變咗咧，我哋基督徒嘅生命咧，簡單嚟講就係話，我哋信主嗰刻，陣間都會講少少嘅。其實我哋信主嗰刻咧，我哋已經承認我哋 agree with 神所講嗰個罪係乜嘢。如果你聽好多，我唔知話係咪好多啦。我有一啲朋友，我同佢傳福音嘅時候，我邊有罪啫？係啊，我係打下麻雀仔啫嘛，唔係嗰啲天上面嗰啲。咁我又唔係賭錢嚇，OK？咁我講下粗口有啲咩啫？我又唔係攞刀殺人，有咩罪啊？或者點樣？喂，我食嘢食冇節制，食多咗啫，有啲咩罪啊？或者點樣？即係其實我哋要 agree with 神，我哋要認同神所講咩叫罪。原來神講咗一句就係話，你知道善而唔去做已經係你嘅罪。所以我哋罪有兩面啊嘛，係咪？我哋傳福音嘅時候都講，就係我哋做咗唔應該做嘅，但係我冇做到應該做嘅都係罪。咁如果我哋去 agree 咗 with 呢一個嘅罪嘅定義嘅時候，我哋就會認罪悔改，因為原來我哋真係罪人嚟噶。因為即係唔係話我淨係 pick and choose 啱我嘅我就聽咁樣。OK， 咁所以當我哋肯 confess 我哋嘅 sin 嘅時候，進一步就係 repentance 就可以悔改。但係悔改咧，如果你話咁我知道啱我去做，知道錯我唔做咪得咯。你講係容易，其實當中有冇人舉手？你真係可以咁樣經常啦，日日次次知道啱就去做，唔啱就唔做，係咪個個做都做唔到？連保羅自己都喺入邊嘅掙扎，佢喺保羅書信講出嚟，何況係我哋係嘛？所以咧，佢講到悔改咧，只係一種嘅回轉去向善嘅態度，願意改變生活嘅方式。嗱，譬如話，好似我成日都用都唔係好搞笑啦，即係好似我揸車咁，我朋友話：喂 Jenny， 你行錯路咁樣。我成日就係多謝佢，多謝你話俾我知就知啊。咁我其實我唔 agree with 佢啦。首先係咪？如果我真係認同佢講係行錯路嘅，咁我梗係會有回應噶嘛。嗰個悔改就係話行緊呢一個方向回轉，行翻啱個方向先叫悔改咯。所以我哋一定要有願意改變生活模式嗰個嘅即係態度。咁先至能夠真係活出嗰個悔改嘅人生啦。咁佢講咗一個例子㗎。佢話咧，有一個弟兄咧，好想更加親近神嘅，但係咧佢喺嗰個小組嘅入邊咧，佢係對於自己內心嘅感受咧係不談嘅。通常弟兄可能都會比較即係佢有時我自己都有個 bias 啦，都有時姊妹都會唔談自己嘅感覺嘅。但係就總之呢個嘅 example 就係話呢一個嘅弟兄啦，咁佢就唔講佢自己感受嘅。咁佢好想同神有一個好親密嘅關係。咁小組已經同佢講就係話，咁你同我哋分享你嘅感受多啲，或者點樣有個 connection 啦。佢唔 agree 啊，到直至到有一次佢真係承認自己係非常之孤單，亦都好怕敞開佢嘅心俾人去認識佢嘅時候咧，反而咧佢同神佢感受到神嘅存在或者同在多啲，然之後亦都感受到同弟兄姊妹嗰個嘅相處係有翻嗰個聯繫。咁所以咧我哋即係要肯承認，所以先至可以有改變啦。咁佢亦都講到話，另外一個例子就係你中唔中意買嘢㗎？邊個中意買嘢㗎？唔敢舉手啊！嗱，咁佢咧講咗個，我相信你唔係揮霍無度嘅人嘅。佢入邊講咗一個例子，就係有一個揮霍無度嘅人咧，佢冇可能突然間好 frugal 係嘛，突然間好慳儉噶嘛。
佢只能咧就係話發現咗當佢好情緒低落唔開心嘅時候就去買嘢。咁佢能夠做嘅咧就係首先佢留意到呢樣嘢，佢 agree 原來揮霍無度係唔好嘅，agree with 呢個 true right。咁跟住咧佢就當佢唔開心嘅時候咧，就變相打電話去同朋友傾訴，而唔係去走去買嘢啊。所以佢唔會一時之間就會變咗好慳啊。即係你如果係一個成日生活唔係好有節奏嘅人，即係好似我係夜瞓我唔能夠早起嘅人，譬如話啦，我冇可能突然間好早瞓跟住好早起身嘅。即係要接受個現實就係你係夜瞓就夜瞓，不過可能由2點鐘3點鐘變咗1點鐘，慢慢去調節。OK 嗱，咁所以咧我哋要明白呢一樣嚇。咁跟住咧就話，當我哋接受管教嘅時候咧，嗰個過程中唔可以少嘅有幾樣嘢啦。咁特別就係講嗰個痛苦，你可以翻去睇嘅。咁第一定要有來源，嗰度又係上帝啊、人啊同埋現實啦。現實嗰度咧，佢經常提嘅一本書叫做 Boundary 啊。嗰本書過猶不及定係過猶未及啦，中文嗰個。簡單嚟講咧，神所定嘅定律咧。如果我哋違背咗，就會自食苦果。咩叫咁樣咧？就係話人與人之間嘅相處，耶穌都話啦，你想人點對你，你又先點樣對人嘛。咁如果你對人都係惡死難登嘅，好惡嘅，咁人哋梗係閃你噶嘛。咁你點能夠去建立嗰個關係咧？咁樣我有時都會同未信主嘅弟兄嘅朋友講，即係我話你睇唔到，你就認為佢唔喺度。咁譬如話呢一個嘅gravity right， 即係呢一個嘅地心吸力，你睇唔到，你當佢唔喺度。你可以唔係一個 believer， 你唔信呢樣嘢，但係唔代表呢樣嘢唔影響你。你試下喺高樓嗰度行過去，即係行出去嗰步啊，你一定跌落去嘅嚇。你即係唔好搞笑啦嚇，係嘛？即係唔可以講就係話，即係我哋唔喺個現實嘅入邊啊。所以我哋要了解神所講嘅現實係啲乜嘢。第二咧就係別人嘅同理心啦。呢個要提醒就係，當你想去幫助人去成長嘅時候咧，你一定要有柔和同埋關心嘅心，因為嗰個接受教導或者接受嗰個管教嘅人咧，會有不安嘅。如果當你好關懷、好柔和嘅心去講嘅時候咧，佢容易啲接受咯。佢會容易啲去改正咁樣。咁第三就係嗰個痛苦，第四就係時間，第五就係嗰個內化啦。你哋慢慢翻去睇，但係最主要講到痛苦嗰度咧，管教需要有痛苦先有效嘅。因為咧，如果係冇你自己諗翻你自己嘅成長嘅入邊都係噶，嗰樣嘢冇乜對你冇乜相干咧，你唔會改嘅。係直至到真係有痛啦，有事情咧，有時先去改嘅。即係譬如話同阿仔嘅關係唔好。一向都咁上下噶啦，我有唔啱，不過佢都有唔好咁樣。但係直至到即係可能去到個地步，誇張啲講，佢離開呢個家唔同你一齊啦。咁嗰陣時就逼到痛啦，即係埋身啦，我哋先會做一啲嘢咯。嗱，咁所以咧，我哋要睇到一啲嘅痛楚或者唔舒服、唔好嘅嘢發生嘅時候，可能係一個嘅信號燈，提醒我哋應該注意嘅問題喺邊度。而去真係去面對，咁上帝、別人同埋呢個現實會俾我哋適量嘅痛苦，使到我哋認清嗰個情況，進而可以喺行為上邊去導正過嚟、改正過嚟。咁最主要喺嗰個痛苦嗰度想講，呢一點咧就係話，原來唔同嘅人需要嗰個劑量、嗰個痛苦唔同嘅。咁譬如話咧，即係你頭先講話嗰個態度對嗰個嘅管教嗰個態度好重要係嘛？咁嗱，如果你持有一個好受教嘅態度咧，好接受嘅，其實你需要嘅痛係好少嘅啫。咁但係如果你係好自我中心、好天生好強嘅，死都唔認嘅，咁你需要嘅痛係好犀利嘅，先至可以會改嘅。嗱，佢俾咗2個例子嘅，你可以翻去可以詳細啲睇啦。有2個唔同嘅丈夫啦，譬如有一個丈夫咧，個太太好溫柔嘅同佢講：老公啊，你咁樣咁樣講或者咁樣做，你傷害咗我嘅感受啊！咁樣就係咁樣講，個老公就已經覺得痛啦，因為原來即係佢已經唔舒服啊、痛啊咁樣，覺得原來佢傷害咗佢愛嘅老婆，咁佢就開始即係去留意檢視，就去改，咁以至到婚姻關係有改進啦。譬如另外一個老公係好強、好自我中心嘅，咁個老婆已經不斷講啦，係直去到嗰個嘅婚姻去到差唔多要崩潰嘅時候。
你再係咁樣，我離開，或者甚至乎我已經買咗 ticket 啦，我聽日走啦，或者點樣好嚴峻嘅時候，呢個丈夫先感受到哦，原來有事情我要面對。咁所以係好在乎你嗰個嘅心態。我但願我哋每一個睇到我哋自己需要改變嘅地方，唔好等到真係去到一個嘅好嚴峻嘅時候，我哋先至去願意改變咯。OK。嗱，咁邊啲嘅嘢需要管教？頭先講到任何嗰啲走咗樣嘅嘢嘅事情都需要管教你。咁呢個佢更加清楚啲講啦。佢話我哋要避免兩個極端啊。邊兩個極端咧？第一，有啲人我唔知你有冇遇到有啲人咧係嗰啲叫道德警察啦，乜都唔得嘅，着條裙長啲去競賣唔得，着得短得唔得，點樣都唔得嘅，乜都好似有錯，唔好做嗰啲道德警察啦，咩都周住人哋，覺得人哋唔好唔啱。或者係另外一個極端就係輕看呢個管教啊，即係明知道嗰個人成日都係咁樣，算啦，唔好講啦，唔好改正佢，從來唔會喺人面前去即係話俾佢知佢嘅過錯啊！我唔係叫你即係好似話阿 Jenny 做錯啲嘢，你喺呢度宣佈咁啊，梗唔好啦！即係你俾翻少少面子啊嘛，係咪啊？但係如果你同我相處入邊，我經常做一啲嘢都傷害到你，你就嚟到我面前話俾我知，咁呢個就係嗰個中間點啊，係嘛？嗱，咁有幾樣嘢咧，佢話會影響到。係需要管教嘅。第一就係輕忽咗而產生嘅問題啦。佢入邊有個 example 就係講到佢嗰個朋友講嘢好大聲啊嘛。佢係 ignorance 唔知道原來佢咁樣影響住。咁佢去提醒咗佢幾次，咁佢就慢慢改。雖然佢閂細咗聲嗰個嘅朋友，但係佢係覺得佢講得太細聲嘅嘢，但係其實係正常嘅聲音啦。第二咧就係缺乏嗰個 structure 啊，缺乏架構，即係好似頭先初頭佢講嗰個例子啦。Carla 即係嗰個卡蘭嗰個例子就係話生活入邊好亂啊。亦都有時係我哋生活本身，我哋對人對事係好雜亂嘅，自己嘅嘢唔做，人哋嘅嘢去管。嗰啲都有可能嘅。第三咧就係性格嘅模式啦。其實呢個性格模式佢英文係一個 character 嘅，即係嗰個 character。咁第四咧就嗰個錯誤嘅安慰。咩叫錯誤安慰咧？如果人哋有屋企人過身，或者譬如話有個丈夫太太過身，千祈你唔好話俾佢知神去管教你。可能你成日對太太唔好，神攞走咗，千祈唔好講啲咁嘅說話。OK， 千祈唔好喺人哋嘅痛上邊咧話俾佢知係神管教你，我哋唔知道。所以咧需要安慰嘅人係要去安慰，需要安全感嘅人你俾安全感佢。所以佢呢度佢有一個嘅例子嘅，話有一個人咧成日喺小組嗰度發脾氣啊，咁嗰個小組長咧不斷都會改正佢或者點樣，但係咧每一次又一次去改正佢嘅時，佢更加嘅沮喪啊 frustrated 啊沮喪，同埋有呢一個嘅即係嗰個嘅guilty 啊，即係嗰個嘅內疚，直至到佢真係進入嗰個輔導者，佢嗰個輔導員話俾佢知，原來佢底層咧係有個嘅即係有一啲受傷害嘅地方，有一啲嘅悲哀啊嚇。當嗰啲嘅情緒被安慰咗嘅時候咧，嗰個人就唔再表達嗰種嘅仇視啊，嗰種嘅情緒出嚟，發脾氣咁樣。雖然你話咁我點知啊 Jenny？ 係啊，我哋冇人知㗎。咁所以變咗我哋唔好貿然下下都覺得哇你需要管教，因為學咗管教啦嘛，翻去就及住老公係邊度需要管教，阿仔邊度需要管教，女邊度，其實睇翻自己咯。咁佢呢度講咧，請留意喺靈命成長上邊某啲人嘅即係某啲令人擔憂嘅咧唔係。即係係可能比較需要係關愛，而非指正同埋責備。咁我特別淨係想講呢個嘅性格嗰個模式嗰度係需要管教嗰度咧，去提示一下。嗱，咁佢嗰度講咧係 disruptive character patterns 啊，係一啲好干擾性，係一個模式嚟嘅。佢哋講咗，即係好多時呢本書都講乜嘢需要去正視係一個模式啊。如果你發覺。嗱，好似譬如話，即係用我自己做例子啦。我每次咧要教或者乜嘢嘅時候咧，我發覺我入邊咧都會去推遲嘅，一直推遲啊。嗰個 procrastination 啊，我唔知你哋大家有冇？點解？因為我有個驚
咁再去睇翻嘅時候咧，嗰個模式成日都係咁樣，係因為佢其中一樣就係嗰個完美主義啊，係嘛？一係就唔做，一做我一定要做到好嘅，我入邊唔能夠有失敗嘅，因為我冇嗰個空間嘅，當係咁樣咪？咁變咗咧，我唔係唔想做，但係我冇一個 perfect 嘅時間，一個最好嘅時間可以完成晒，我又冇一個最好嘅環境，好靜嘅可以坐低嚟做，咁咪唔做咯，因為冇一個咁樣嘅完美嘅地嘅環境地方俾我做嘛，咁一直推遲去到臨尾嘅時候死就死出嚟啦，唔瞓覺啊或者點樣去做咧？咁呢個係一個嘅 pattern， 一個嘅模式嘅時候，我就要正視啦。OK， 嗱咁佢呢度講啦，佢話我哋同神同人與世界互動嘅方式嘅入邊有一啲咧係唔順暢嘅地方，呢啲模式常常會引起一啲外在嘅問題。譬如話即係抑鬱啊、焦慮啊、婚姻同埋約會上嘅難題、錢財嘅問題，甚至乎係濫藥咧。咁所以我哋要留意咯。第一，可能喺情感上邊你有疏離同隔絕嘅，人哋識咗你幾十年，但係原來你唔係好識人哋，因為你從來唔好開啟你自己嘅心，俾人哋去進入你自己嘅世界。OK， 好被動啦。以前嘅我咧，我未認識神嘅時候好得意嘅，我喺小學我喺初中8年班嘅時候，上學期仲喺香港。咁嗰陣時咧，生活好正嘅喎，因為圍住一班好朋友咧，我就即係佢哋講笑我就笑，但係我原來我好被動嘅，我唔識關心人，但係好多人揾我喎，所以我覺得我幾好啊，我係識關心人。但係到我信咗主嘅時候，第一樣嘢發現咧，係我從來唔會打電話主動去關心人嘅，係人哋揾我嘅啫。咁嗰陣時開始咧，就發覺原來被動嘅時候咧，唔好之外，再推前少少就係我信咗主就知道我唔識關心人啦，被動啦。但係原來未信主嘅時候有一樣嘢令到我改變。我嚟到美國嘅時候冇晒朋友啊，因為我啲朋友喺晒香港嘛。咁嗰陣時係我被動，啲人圍住我走，圍住我去講笑我笑啫嘛。但係我發覺原來當我好被動嘅時候，我冇朋友，我咪要改變呢樣嘢去面對咯。所以唔係話你信咗主唔信主，原來我哋每一個人喺生命入邊都有啲嘢係未完全係影響住你嘅，係一個模式，你就要去改變咯。嗱，佢用咗個例子咧，就係講到呢個輕看愛嘅價值啦。嗰個例子就係叫大衛啦。咁你可以再睇一睇啦。咁其他嘅問題支配人哋啦，成日好 controlling 嘅，好控制型嘅人，即係一係梗係你啱嘅。個廁所板一定要擺落嚟先啱嘅，個廁紙一定要向上嘅。咁即係其實係咪咧？咁即係為咗啲咁少嘅嘢係嘛？或者不負責任咯？應承咗人哋嘅嘢，臨尾即係驚咁卸膊，咁又話俾人知，我唔得閒啊，咁啊講大話啦嚇，或者自私自利啦，就係顧自己啦，冇利益嘅嘢我唔去做啦嚇。頭先講咗少少完美主義啦。咁因為時間關係啦，淨係講嗰個嘅例子少少啦嚇。總之就係話呢啲嘅核心嘅入邊咧係不成熟啊。當你越嚟越睇到嘅時候，你知道嗰啲嘢係不成熟嘅時候，你就願意去改。咁你會有嗰個解決呢啲問題、改變呢啲嘅嘢嘅智慧咧，慢慢就會成熟起嚟，就唔會再有呢種嘅問題。嗱，咁嗰個大衛嗰個嘅example 咧，就係話佢拒人於千里之外啊。即係譬如話佢喺嗰個小組嘅入邊啦，因為佢輕看嗰個嘅關心同埋愛嗰個價值啊，佢會諗就係話俾你做咩啊？咪俾佢砌我，即係又話我唔好啦，或者點樣啦？都係唔好出聲啦。咁直至到有一次咧，咁即係每一次查經小組嘅時候咧，佢板起塊面嘅時候，啲組員都關心佢，你點啊？你係咪有啲乜嘢我哋可以為你祈禱？佢都唔講。咁直至到有一次咧，有一個弟兄就忍唔住同佢講啦：你咁樣拒人於千里之外，我哋都唔好受嘅，因為我哋覺得好似真係幫唔到你。咁佢嗰刻先發覺乜原來我對你有影響㗎，乜原來我即係我嘅小組啲人咁在乎我㗎喎，原來關心我㗎。咁原來自己對呢一份嘅關係造成咁大嘅破壞嘅時候，佢好驚訝嚇。咁就喺咁樣嘅底下，佢開始睇到原來我要開我嘅心俾弟兄姊妹認識我。OK 嗱，咁跟住咧破壞嘅原因嗰度咧就即係有幾樣嘢要講啦嚇。咁呢4樣嘢咧，即係我希望大家可以檢視下自己嘅。嗱，咁佢講話點解我哋唔能夠受教或者係去成長啊？因為講咗神必然修剪我哋，但我哋唔想被神修剪，唔想被神去管教。第一咧就否認啦，
第二咧就係即係否認嘅意思，佢有兩方面啦。你翻去睇啦，一方面就係話唔接觸嗰啲傷害過自己嘅嘢啊，或者係一啲創傷啦。第二咧就唔承認自己對某啲嘅事係需要負起責任。即係好似頭先牧師講話係咪啊？仔女唔讀書，原來未必係佢全部佢問題，可能我哋都有問題啊，需要負責任啊，或者係丈夫成日都呼呼喝喝，可能佢有問題，但係咪我自己嘅態度又有問題咧？即係我哋要承認自己要負某啲嘅責任，唔承認。譬如佢呢度講就係話，譬如我哋唔肯承認自己係自私咁樣啦。嗱，否認合理化，即係出現咗有啲嘅問題咧，就會揾理由去逃避責任嘅。咁可能你會覺得係有呢個問題，不過唔關我事，係佢啫咁樣。OK， 第三咧就係大事化小嘅意思，即係唔係嗰啲即係叫人唔好嗌交，你大事化小啦，即係食咩飯食嗰個唔緊要，唔好嗌交，唔係嗰種啦。大事化小嘅意思即係佢minimize 佢睇，即係降低咗嗰個問題嗰個理解同埋認知，淡化咗。其明明係佢得罪咗你，佢真係有講錯嘢，即係佢淡化咗啦。第四就怪責人哋啦。將應該負嘅責任推卸咗俾人哋，個矛頭咧全部指咗喺人哋嗰度。嗱，咁呢啲嘅破壞物咧，嗰個中心點咧就係將唔好嘅嘢啊，嗰度想俾你哋去明白就係話，當我自己知道自己有問題，其實我入邊好唔舒服，最容易最方便係咩啊？係你個問題，我就將嗰樣嘢叫投射咗落去你嗰度。咁當我投射咗落你嗰度嘅時候，咪舒服啲咯，因為我又唔使負責任，又幾好啊。但係呢個問題點解要正視咧？如果你發現你所面對嘅人有啲否認啊、合理化、大事化小、怪責人嘅呢一啲嘅模式喺相處入邊，要話俾佢知，係因為當佢去投射咗落你度嘅時候，有另外一樣嘢出現咗，就係佢會將投射咗落去嗰個人啊，視為好似好危險嘅人物，好唔中意你啊，覺得你唔好啊。其實嗰啲唔好嘅嘢係你投射落去噶嘛。咁就會有嗰個芥蒂啊，所以佢話咧，非得憑愛心面對指正不可，因為呢啲嘅投射會造成嗰個群體嗰個分裂啊。因為你去投射落去佢度，而家佢唔好啦，你又同佢遠佢，你會阻礙自己嘅成長，就會即係大家冇偈傾啊。OK， 嗱，咁我想用一個嘅 example 去即係解釋一下嗰幾個係點樣發出嚟咧。嗱，OK。試下，咁譬如話有一個人好愛批評嘅，我唔會叫你舉手嘅，我相信你都唔係好中意批評嘅人吓。咁但係譬如話有一個咧就愛好中意批評人嘅人，即係咁咧就有人就同佢講，每次同佢講話，你唔好咁中意批評人啦。咁如果佢係否認咧，佢就話我冇啊，我邊度有啫 ？OK， 我冇喎咁樣 OK。咁如果佢咧同一個嘅人啊，咁佢如果合理化，佢會點答你咧？我對你嘅批評係 constructive 噶，其實對你好噶，有建設性噶。OK，咁跟住咧，如果大事化小嘅人咧，同一個就係你咁愛批評噶，咁你同佢講，佢會講咩咧？佢話我真係冇好似你講話咁中意批評人啊，係你 sensitive， 係你敏感啫，咁樣明唔明啊？將原本佢批評你傷害到你降低咗，係你敏感啫，咁樣 OK。咁到怪責係點樣咧？就係當你話俾佢知，喂，你唔好咁愛批評嘅時候咧，佢就話我係俾你激到不得已啊，我先咁講，叫佢邊個叫你次次遲到啊？咁樣咁明明唔係講緊批評嘅咩？佢就將所有矛頭指咗喺你嗰度啦，咁就叫怪責人哋。咁希望咧，大家唔好成為咗破壞嗰個成長管教嗰個嘅因素之一。我哋要叫做咩 ？Own up to yourself， 你自己嘅責任。如果你真係有批評人，有真係對人哋唔好或者傷害咗人嘅，就有勇氣係嘛？好似今日牧師都提我哋要有勇氣去承擔。OK， 嗱，咁所主所愛嘅咧，佢必管教嘅嚇。咁如果我哋不被主管教咧，大件事啦。其實係缺乏咗管教，係表示唔受痛愛啊。即係神唔夠愛你，冇理由噶。神係好愛我哋噶嘛。係咪我哋唔願意受管教咧？因為主所愛嘅，佢必管教嘅。咁管教係提供咗一個成長嘅架構個 structure 啦。不過咧，仲有一項嘅嘢可以幫我哋可以敞開嗰個心去接受成長同埋管教嘅。嗰個咧就係靈裡貧窮啊。所以我哋今日所講嘅
另外第14課啦，就係嗰個靈裡嘅貧窮 ，poor in spirit 嚇。咁首先我哋要知道自己缺乏先有成長嘅空間嗱。所以即係好似聖經嗰度講啦，靈裡貧窮咧，佢話嗰個即係個原文或者個文字出嚟咧，虛心啦，或者耶穌講其實係謙谷屈膝嘅乞丐者啊，即係乞討者，連存活都係要完全去仰賴人。我相信我哋好難去 identify， 好難去即係去覺得自己係呢一種人。但係耶穌講咩啊？即係靈裡缺乏虛心嘅人有福了，係咩啊？天國卻是屬於呢一種仰賴嘅人。因為我哋知道原來神，我哋唔仰賴神，我哋活唔到啊。但係我哋有時未必去到嗰個境界。咁呢個靈裡貧窮咧，乃係活喺真實嘅當中。咩叫真實嘅當中？個現實就係我哋真係靈裡貧窮，你知道唔知道都好。原來咧，我哋喺嗰個境況入邊，有時我哋唔知道。咁佢話咧，幫助我哋知道嘅時候咧，係等同當你睇靈裡貧窮，就好似喺神入邊我哋唔完全啊。嗱，我哋可以接納呢樣嘢係好啲可，因為我哋冇一個人喺神入邊係完全噶嘛。總之咧，唔合乎應有嘅樣子，而我哋唔能夠修復自己去修復，無力修復咧，咁咧呢個就叫靈裡貧窮。咁聖經嗰度講啦，馬太福音5章3節，最嬲尾嘅時候都會再提一提嘅。自知靈性貧窮嘅人係有福嘅，因為天國係屬於佢哋嘅。所以咧，聖經係真係咁講嘛 ，right？ 咁靈裡嘅貧窮有一樣嘢可以幫助到我哋達到嗰個。即係唔係達到嘅，即係好似話去意識到原來我哋靈裡貧窮係嗰個心靈嘅破碎啊！即係要解決我哋嗰個自戀啊、自義嘅問題咧，其實係要靠呢個靈裡貧窮。因為耶穌講啦，貧窮係有福嘅，因為我哋會更加親近神啊！我哋不足感嘅時候會驅使我哋向外求援，我哋入邊冇啊嘛。我哋知道有病，我哋就會揾醫生啦，係嘛？我哋知道自己有問題，耶穌都咁講嘅，係嘛？即係嗰啲法利賽人去話耶穌同嗰啲稅吏同埋罪人坐席，耶穌講咩啊？有病嘅人先需要醫生，我嚟唔係去照義人。我哋根本唔知道自己有病，點會揾醫生咧？即係如果我哋唔知道自己靈命入邊係有需求，有呢個嘅貧窮嘅話，我哋唔會去求援於神咯。所以咧，我哋要揾翻嗰個源頭，神就係嗰個醫治我哋同埋有盼望嘅源頭。我哋要揾神去幫助我哋。咁心靈嘅破碎咧，就係當我哋遇到某啲嘅問題嘅時候，傷到我哋啦，喺工作上啊、關係上啊、任何上邊，令到我哋垂頭喪氣咧，嗰個咧就係心靈破碎嘅人。咁主係親近呢啲心靈破碎、拯救虛心嘅人。所以咧，每一個人咧都需要走到嗰個地步咧，先至能夠開始嘅。但係好多人記唔記得？我想即係因為唔好意思，就係因為3月2號之後咧，我哋停咗啊嘛。咁其實呢個13、14課係追翻嗰度。如果你記得嗰陣時咧，佢咪話呢個嘅作者佢哋做嗰個嘅講座嘅時候咧，即係譬如而家我哋有兩邊啦。咁啊有人即係佢講到話小組嗰度啊，有啲咩嘅效益啊，有咩好咁啊？有人舉手話啊，我想知道健康嘅人同埋有問題嘅人有啲咩分別啊？嗰兩個小組咧，如果你記得嘅話，其實佢就話。冇啊，係得一種小組嘅，一個小組，冇話分開有問題冇問題嘅人。其實好多人都好追求神啊，甚至乎你自己都係。但係咧，你覺得同嗰啲所謂有問題嘅人係格格不入嘅。你可能有同情佢啊，關心佢，但係你覺得自己冇事。咁喺呢一度咧，我想大家即係 bring you to attention。點解會係英文嗰度咧？係因為我睇中文嗰度咧有少少令到我有少少。唔係好明解嘅地方咧，咁所以俾你睇。基本上咧就係話，如果我哋要有知道自己係靈裡缺乏，我哋嗰個貧窮啊，我哋要有呢個心靈嘅創傷啦，或者唔係創傷啦，傷害。我哋覺得即係有傷害啦，即係好似poor in spirit 係藉着一啲嘅生命上嘅問題啊嘛。咁佢話咧。佢呢度咁講，佢話佢唔係講咧，每一個經歷生活問題嘅人都會有呢一個靈裡嘅貧窮，因為有啲人係喺度否認緊啦，即係唔認啦，我邊有事啫，OK 啫，冇嘢。有啲咧就係話，即係
我老公改咗，我咪冇事咯；我老婆改咗，我咪冇事咯。人哋嘅問題唔係自己嘅問題。我啲仔女你搞掂佢哋，我就冇事啦。咁，但係有啲咧就係相信咩？佢係只要有時間，啲問題自己會搞掂噶。你唔理佢就冇問題。會唔會咧？如果我有炎症，我唔食消炎藥，即係可能唔係個個即係贊成食消炎藥啦。但係總之就要有藥力，有時有啲嘢要做咗先至可以醫治得到嘅。咁呢啲嘅人咧，其實佢中文嗰度我寫咗出嚟就係話呢啲嘅人咧，仲未走到山窮水盡啊！你走到山窮水盡未啊？你痛夠未啊？你用你自己嘅方法去解決你夫婦嘅關係，解決你兒女嘅關係，你痛夠未啊？如果你痛夠嘅時候，即係話你已經去到 rock bottom 嘅時候，你山窮水盡啦，你先至會謙卑嘅去接受嗰個現實，因此而悲從中來。出現悲傷，即係代表咗你了解到自己已經喺邊個地步啊！咁所以佢英文嗰度咧係話 We are saying 嘅，所以如果你去翻中文嘅349頁嗰度咧，佢哋係咁樣講嘅 We are saying however， 當呢啲嘅生活生命上邊出現嘅問題喺佢面前，呢啲就係嗰個嘅證據啊，讓佢能夠容易啲去睇得到佢需要神嘅醫治同埋幫助啊！咁嗰度我記得佢好似寫咗話唔係咁樣講定係點樣，我有啲 confused。But anyway， 想 bring up 呢樣係嘅。當你遇到生活嘅困難，係容易啲俾你有呢一種嘅破碎啊，呢一種嘅感覺嘅。咁神講咗啦，我哋要就近佢。我淨係讀嗰個經文啦。咁基本上就係話你哋要受苦、悲哀、哭泣，把歡笑變為傷痛，把快樂變為憂傷。你哋務要在主面前謙卑，他就使你們升高。其實嗰度講就係話，當我哋有破碎、心靈破碎嘅感受嘅時候，我哋會謙卑落嚟。咁係咪話點解呢度特別會整出嚟？係咪話咁有啲基督徒啊？你睇佢真係幾好㗎喎，夫婦關係又唔錯啊，生活又幾好啊？佢哋係咪講大話咧？佢又冇遇到啲咩大災難？係咪掩飾事情？唔係啊，佢唔係咁嘅意思。佢哋冇呃人，冇咩。不過佢下邊嗰句就係咁講，但係或許佢哋缺乏心靈破碎嘅感覺，以致佢哋唔覺得有呢個需要，因為佢哋未察覺事情。未察覺得到事實已經指向佢哋有嗰個嘅匱乏同埋需要咯。咁呢個有個例子咧，我睇下用少少時間去講一講。嗰個例子咧就係佢個老朋友，佢個好朋友啊。有一個老朋友喺以前喺一個嘅基督教嘅機構嗰度做嘢。咁佢遇翻佢，見到佢真係完全唔同咗。咁嗰個朋友就話俾佢知，佢生命靈命有一個大嘅翻轉啊。咁佢話俾我知啦，咁樣 Let me hear it。咁咧你睇翻350頁嗰度啦。咁我大約講一講，因為時間嘅問題啦。咁佢話呢個朋友好簡單，長話短說就話咧，佢參加咗一個組啦。初頭覺得唔關佢事嘅。如果你仍然覺得呢一本嘅書唔關你事，我成長都唔錯，我同神嘅關係都 OK， 我又唔係唔信佢。你唔好成日同我講我同神嘅關係唔好。如果係咁嘅話咧，聽完呢一個，希望你會唔單止去睇呢一本書，去求神去俾你睇到你入邊嘅需要。嗱，咁嗰個朋友係已經一向咧，呢個作者覺得佢係好和善啊，喺入邊侍奉咗好耐啊，都幾好。但當呢個朋友佢參加咗一個嘅組嘅時候咧，原來當中講咗佢領悟到啊，原來家庭背景對佢有邊啲嘅影響啦。譬如話佢嘅父母咧，都係好有愛心嘅基督徒嚟嘅，好有責任感嘅。但係佢經常咧都會論斷啊，感情上都好疏離嘅態度。原來佢受着呢樣嘢嘅影響，所以呢個嘅弟兄咧，淨係好專注去侍奉神，淨係做嘢嘅。咁佢後期發現咧，佢好努力工作啦，好努力服侍啦，但係常常都俾人哋一啲嘅唔公允嘅一啲嘅批評嘅。最終咧，佢了解到原來呢啲嘅嘢咧係傷害咗佢嘅婚姻同埋子女啦，甚至乎朋友啊。所以其實佢其實已經侍奉得好好，努力侍奉神，好好嘅基督徒。但係原來當佢發覺佢嘅態度或者佢生活入邊都會影響別人嘅時候，佢就慢慢咧用咗一段嘅時間回到情感上嘅聯繫啊，夠膽去關心啊，夠膽去承認自己喺入邊情感上面一啲嘅嘢啦，同時亦都唔再批評論斷別人。
咁就係喺個咁嘅過程，佢成長咗啦。咁佢遇到呢個嘅作者嘅時候咧，佢話順道問下你，其實我好想知道咧，我哋一齊服侍嘅時候，唔知我嗰種嘅保持距離又論斷嘅態度會唔會傷害到你？嗰個作者就即刻流眼淚啊！其實唔係因為佢曾經傷害過作者，而係個作者見到佢嗰種嘅 deliberation 啊，嗰種嘅自由啊，哇！嗰陣時佢唔知道自己嗰個成長嘅背景原來咁沉重喺呢一個朋友嘅當中，佢而家知道啦。過去咧佢受着呢啲嘅苦啦，一路嘅苦苦追求上帝但係咧原來受着呢啲嘅影響都唔知道。咁呢個朋友咧，佢話而家佢嘅態度咧係敞開咗好多啊，同人嘅關係又拉近咗好多啊。原來靈女嘅貧窮啊，咩叫靈女嘅貧窮？就係佢知道佢入邊嘅需要咯。咁嗰個朋友就係咁樣成長咗啦。即係靈女嘅貧窮就會讓你就咁幫助你成長咗。嗱，咁我哋如果能夠去到呢個位置嘅時候咧，我哋對神就會有一個唔同嘅睇法，我哋嘅成長同神嘅關係同人嘅關係都會唔同咯。嗱，咁貧窮，所以你靈女嘅貧窮一定會帶嚟豐足嘅。嗱，咁我哋唔講太多啦。嗱，你要有得救嘅信心嘅第一步，頭先都講啦，你梗係知道自己係罪人，梗係知道自己嗰個靈入邊嘅貧窮，即係你唔得啊、唔夠啊，或者有個需要，一個覺得自己冇需要嘅人，其實係唔能夠信耶穌嘅，因為你要接受耶穌成為佢嘅救主嘅時候，論到呢個信心得救嘅信心咧，我哋必須要破碎己心先至能夠得到咯。但好多時我哋基督徒係點啊？在座可能個個都接受咗耶穌基督成為你嘅救主同生命嘅主宰啦吓。咁但係好多時咧，我哋成為咗基督徒之後咧，就變咗係點樣啊？彷彿好似咩都搞掂咗啦，我唔使成長噶啦，我幾好啊，信咗耶穌啦。但係其實唔係啊，我哋需要繼續成聖成熟啦，咁要持久喺個信心入邊成長，就好似哥羅西書上半節2節6節嗰度講，你們怎樣接受了基督耶穌為主，就當照他而行，在他裏面照他，即係當照樣在他裏面行事為人，係持續嘅去成長。OK， 嗱，咁有一樣嘢咧，要留意嘅就係話，當我哋冇靈女嘅貧乏，我哋唔覺得我哋有需要會有一個嘅表現。如果你對你嘅服侍、對你嘅神、對我哋嘅神係不冷不熱嘅，你就要留意啦。可能你需要嘅係嗰個靈女嘅貧乏，知道自己嘅境況。因為咧喺啟示錄嗰度3章17節嗰度講啦，佢嗰度講啦就話呢個老底嘉嘅教會講咩？哇！我係富足嘅，我發了財，一啲都唔缺，我幾好嘅。哇！你睇下我喺教會幾好嘅服侍，哇！我做幾多嘅嘢啊！但係神講咩啊？佢不知道你是困苦、可憐、貧窮、瞎眼、赤身啊！當我哋不冷不熱，係外表可能好熱切去做啲咩，但係我哋知道我哋嘅內心啊。如果你對神冇嗰個飢渴啊，真係坐低都坐唔定去讀聖經。我講緊我自己啊，有一段嘅日子我真係咁，甚至乎而家都會好似馬大咁啦，即係唔係馬大唔好，你都要服侍要做嘢，但係嗰個心智嗰度，你一定要有靈女嘅貧窮，因為對神嘅飢渴係喺靈女貧窮先能夠培養出嚟。如果你即係不冷不熱，快啲翻去神嗰度求神幫助。OK， 嗱咁當我哋有靈女貧窮嘅時候咧，我哋係唔會容許自己停留喺嗰個膚淺嘅表面嗰度嘅。即係總之就係話，你如果覺得自己同人嘅關係疏離啊，自滿自得，我都幾好啊，唔錯啊，信咗主幾廿年，幾好啊。我個禮拜有翻教會噶，你唔好話我唔好啊！我又點樣，但係你硬係覺得自己對自己嘅靈命有啲 bore， 即係有啲不耐啊！即係你問下人哋，如果人哋都覺得喂，好似 Jenny 你最近都唔知咧，唔知點咧，或者點樣，可能係一個嘅信號，係神要你咧喺靈裏入邊知道自己嘅貧窮，以致你能夠盡心嘅去認識佢，所以唔會。如果你有靈女貧窮咧，你係唔會去讓自己喺膚淺上邊，我做咗好多外邊嘅嘢，原來入邊係冇同神一個好深嘅關係。
OK， 咁亦都即係引導我哋靈裡嘅貧窮，會引導我哋進入明確嘅成長嘅路啦。頭先即係講到啦，即係當我自己睇到我自己有嗰個嘅靈裡嘅貧窮，有好多次嘅唔同嘅時候，曾經嘅就係覺得哇，點解咁冇愛心嘅咧？主耶穌咁愛啲細路仔，我真係講真嗰陣時我都幾唔中意小朋友嘅，即係覺得咁麻煩，我有啲更加好嘅嘢要做咁樣。其實嗰陣時我意會到我嘅唔足夠或者即係唔好啦，我淨係一個祈禱，我唔記得咗祈禱幾多次啦。總之一個祈禱好記得㗎，神啊，你原諒我咯，我真係唔啱啊，我對啲細路仔冇愛心，你改變我，我真係好想好似耶穌咁愛啲細路仔。哇，真係唔好亂祈啦，我嗰陣時都講啦。後尾咧做嘅第一份工咧就係照顧細路仔嘅，短宣又去睇細路仔，自己有3個細路仔，我真係唔能夠想象點解會變成完全唔同咗啊，係嘛？咁就係一個嘅缺乏靈裡嘅貧窮嘅意思咧，可能你睇呢個字面好難明白啊，但係想幫你去明白咧，就係話可能你嘅需要係唔同嘅人唔同嘅，即係正如你肚餓嘅時候，唔係個個大家陣間肚餓會去邊度食？係咪個個都食麵嘅？舉手食麵，唔係噶嘛？係咪個個食飯又唔係噶嘛？你肚餓嘅時候想食唔同嘅嘢，靈裡貧窮咧都係一樣，你渴求嘅嘢都係唔同嘅。咁咧佢有幾樣嘢咧就喺個書嗰度嘅，咁我梗係背唔到出嚟啦。咁我寫咗呢度話俾大家知。咁咧佢話咧有啲人咧原來發現佢當佢有靈裡貧窮啊，知道自己有需要嘅時候咧，原來佢睇到自己接受關愛同埋情感上嘅聯繫咧有不足嘅。咁因為聖經嗰度講我哋嘅愛心係要有根有基，但係咧佢好缺乏，然而缺乏嗰個安慰同埋支持嘅人咧係冇呢種嘅根基。即係你如果成日都拒人於千里嘅，好驚一啲好成熟嘅人又好咩人，你都拒於千里，最安全噶嘛，因為佢唔會同你講嘢，簡單嚟講。但係你會唔會同佢建立任何嘅關係？唔會嘅。OK， 咁有啲人咧會發覺佢哋咧嘅約束同埋嗰個責任感方面咧係殘缺不全啦。佢哋讓自己受人哋嘅控制。咩叫受人嘅控制？你話我冇，人哋講一句嘢啊，你就唔知入邊嗰個情緒就唔知點啦。一來，二來就好似有時我都搞笑，我仔就話：你就係咁講，我就唔做。我話仔，你唔好俾啲咁嘅 power 俾阿媽啦，咁有能力，我唔想要呢個 power。我講一句嘢就可以推使你唔做嗰樣嘢，哇！即係千祈唔好咁搞我啦，原來哇激死佢啊，係嘛？即係有時我哋俾人驅使啊，控制我哋唔知道。人哋講一句說話，我以後都唔會去你嗰度嘅。喂，佢講一句嘢啫嘛，你就聽晒佢話，以後唔去嗰度。喂，使唔使啊？係嘛？咁或者係我哋生活嘅某部分啦，好似飲食失控啦，硬係話唔食嗰粒朱古力，點知唔食嗰粒啊？成盒食晒佢，跟住下次啦咁樣，係嘛？咁或者咧喺靈命即係失咗控啦吓。佢話咧，他們的靈命貧窮係在於不能為自己嘅生活負起嗰個責任啊。還有些人咧漸漸明白佢哋好討厭自己嘅不完美啊！我哋係唔完美噶啦，但係神係照佢形象做我哋，接受你嘅不完美，接受你嘅本相。神愛我哋，但係唔代表我哋唔需要改變，係嘛？咁咧佢如果佢好討厭自己嘅不完美，去到個地步成日都論斷自己啊！每次犯錯咧就成日都話自己唔好呢樣嗰樣吓，即係好內疚嘅。咁跟住咧。點樣我哋先能夠去可以？調轉咗。OK， 係咁我哋要培養呢個靈裡貧窮嘅內在能力啦。咁我就係講嗰句咧，其實我哋要做嘅比即係唔係去成為嗰個靈裡貧窮。好似我哋冇呢樣嘢，我哋要變成嗰樣嘢，而係咧更加似嘅嘢咧，係比較係要做嘅咧，係在於我哋要了解我哋有多貧窮啊！記唔記得嗰個老底嘉教會以為自己好豐足啊嘛？如果你而家覺得你自己好好，其實你要做嘅係求神俾你去睇到、了解你幾咁貧窮，唔係要變成貧窮。我唔貧窮噶，我要變成貧窮係好難嘅，但係去了解你嘅狀況。OK。咁咧有最後呢度咧，好想即係試下做呢一樣嘢嘅。我知道咧，
我哋時間即係已經差唔多到，但係俾多幾分鐘時間，我想試下呢一樣嘢。第一咧，我哋要求神啦，因為神係好想我哋知道，因為佢係想我哋好樂意我哋明白，以至咧我哋睇到我哋自己軟弱嘅時候，我哋就同神有嗰個嘅更加嘅親密啊嘛，係咪啊？因為聖經講咗好多次啦，自知靈性貧窮嘅人有福了，因為天國係屬於佢哋嘅。咁我哋第一就要求神啦，點樣先了解自己係幾貧窮？第二咧就係要誠實啦。咁要老老實實回顧翻過去現在你嘅生命，有冇逃避一啲嘅痛苦啊，否認一啲嘅問題啊，同一啲真誠對你提示過你嘅人保持距離，或者一啲嘅朋友或者點樣，你都係好即係好抽離嘅，以及一啲負面嘅事情咧，編造一啲嘅正面嘅理由去度過嗰啲咁樣啦。咁請坦白面對你設法逃開需要而朝向嗰個驕傲與自滿嘅傾向啊！即係你逃避自己有嗰個需要，即係幾好啊！我唔錯嘅。咁求神賜下嗰種嘅恩典同埋愛，幫助你去承受內心嗰種嘅睇到自己真實嘅狀況。咁咧呢刻咧，我好想你哋大家，你繼續聽我講 ，OK？ 咁我哋試下，因為咧叫大家翻屋企去做咧。我自己都係噶，唔得閒啊，冇一個最寧靜嘅時間，冇一個最好嘅環境。可能到我90歲嘅時候，如果活到咁耐都未揾到嗰個環境啊，就呢刻嚟好嘛？大家咧就匿埋眼，我做一個好簡短嘅祈禱，你繼續匿埋眼聽我講，而去真係去思考，好嘛 ？OK， 幾分鐘嘅啫 ，OK， 匿埋眼我哋祈禱。親愛嘅主啊，我哋求你賜下你嘅恩典同憐憫。主啊，你幫助我哋弟兄姊妹，我哋願意了解我哋係貧窮、靈裡貧窮嘅人，因為你話過虛心嘅人、靈裡貧窮嘅人有福了。我哋但願我哋成為呢啲有福嘅人，因為天國係屬於我哋。我哋嘅神係想我哋去成長，想我哋更加認識你嘅。主啊，呢刻我哋將我哋交託喺你嘅手入邊，求你祝福我哋。以下少少嘅時間，求你向我哋每一個人內心去檢視我哋嘅心，去話俾我哋知我哋自己嘅境況。求主耶穌你聽我哋祈禱，奉耶穌基督嘅名求，阿門。嗱，你繼續咧匿埋眼下，咁咧繼續嘅匿埋眼。咁我一路講嘅時候，你就嘗試去思考。嗱，你嚟到神嘅面前，你諗翻過去、現在，你嘅生命係咪真係喺度逃避緊一啲？你其實知道你有嗰啲需要，但係你好想保護自己，好想走開唔去面對嘅問題。第一樣咧就係請你查看你嘅入邊有冇自私同埋叛逆嘅行為同埋態度。神要我哋去檢視自己，有啲詳細嘅去睇我哋行為背後不可告人嘅動機。可能我哋服侍好多，但係我哋外邊俾人睇到嘅，同入邊嘅係唔同嘅。甚至乎有人對你一啲嘅情形，你就收回你對佢嘅愛心，你去報復，你去嫉妒，去怪責佢。有少少30秒嘅時間俾你去諗下。另外一方面呢，我哋大家嚟到神嘅面前，要誠實下。我哋唔單止係自己犯咗罪，亦都被別人所犯嘅罪傷害。你檢視下你人生嘅當中，喺呢段日子有冇一啲嘢神俾你睇到？請你查看你生命中有邊啲重要嘅人傷害過你，亦都回顧你這一生嘅失敗同埋失落，你嘅即係你被人嘅傷害同失落，
呢啲嘅事，求神去俾你顯明。譬如話喺醫療嘅上邊，喺財務嘅上邊，喺工作嘅上邊嘅失敗，或者喺人際關係上邊嘅失敗失落，俾你少少嘅時間，你嚟到神面前去誠實地被神去檢查。跟住我哋要面對嘅係我哋軟弱嘅地方，可能頭先已經對於你嚟講係好困難，因為要面對自己入邊，要認自己曾經受過傷害，亦都有犯罪。但係可能我哋有時唔太痛啊，我哋唔想去面對。但係求神喺呢刻幫助你揾出嗰啲喺性格上邊，喺你嘅品格上面嘅缺點，呢啲嘅缺點係影響到你嘅人生、你嘅生命嘅。揾出呢啲一犯又再犯嘅事情，話咗唔做噶啦，喺神面前認罪悔改，又做翻，可能係包括唔負責任啦、霸道啦、軟弱、討好人，或者係完美主義。求神去省察你嘅心，用少少嘅時間，你去面對你嘅軟弱。我哋一齊低頭祈禱。親愛嘅主啊，你知道我哋嘅需要，父啊，你俾我哋冇逞強，我哋要受幾多呢啲唔肯成長嘅苦，去到幾時呢？但係當我哋願意嚟到你面前 ，poor in spirit， 真係去喺靈性上面知道我哋了解我哋貧窮嘅時候，我哋個成長嘅痛，比起受着呢啲嘅折磨係好受得多。父啊，你幫助我哋，讓我哋能夠成長起嚟，重新嘅。若然我哋係灰心喪志嘅，若然我哋係冷淡嘅，若然我哋甚至乎對教會失去信心，對我哋弟兄姊妹失去信心，甚至乎對神你失去信心嘅，主啊，呢一刻求你去醫治、安慰、憐憫我哋，你幫助我哋能夠重新嘅振作，唔係靠自己，係完全嘅去仰賴你。我主我神啊，多謝你祝福我哋，禱告奉耶穌基督名求，阿門。咁最後咧得兩個 slide 好近下。點解想同大家一齊咁樣咧？因為有時我哋自己去面對一啲事情嘅時候，我哋諗嘅嘢咧係難過我哋即英文係叫做 anticipatory anxiety，right？ 即係你去諗嘅焦慮咧嘅驚咧係大過當時會經歷嘅。其實就係咁樣啫嘛。幾分鐘嘅時間嚟到神面前，求神去俾你睇到你嘅需要，你嘅傷害，你嘅軟弱，跟住就可以啦。咁樣咁我哋要打從心底嘅深處真正嘅破碎啦。咁靈裡嘅貧窮所要求嘅咧，唔單止係知道啦，唔單止係我而家知道啦咁樣，而係要擴張到咧係整個自我，尤其是整個心靈。你知道噶，其實你可以坐低去睇神嘅話語咧，你個心係好遠神咧，你真係會知道聖靈會俾你知噶。因為我曾經試過喺嗰度，我係坐喺度讀經，但係讀唔入腦噶吓，即係做其他嘢就好振作噶吓，但係咧坐低讀經就瞌眼瞓啦，或者係點樣？你要整個嘅生命咧都要真正嘅破碎啦。咁佢呢度講話，心理學家講嗰個即係所謂嘅成為一體嘅嗰個係 being integrated 啊，英文即係話整團，由你嘅頭腦嘅認知聯合到你個生命、你個心嗰度。OK， 所以變咗就有嗰個經歷啦。喺申命記4章29節嗰度講啦，在那裏你們要再次尋求主你的上帝。如果你全心全意尋求他，必定尋見。如果你同神嘅關係，你仍然信佢噶，但係好似好遠咧，去翻神嗰度。咁最後一個咧就係話要靠信心。
神係喜悅我哋匱乏而有需要嘅人嘅，佢係喜悅你靈裏係貧窮嘅。但係咧，我知道我哋如果要認自己缺乏軟弱咧，係好難嘅。有時如果你都係避免呢種匱乏而有需要嘅狀況咧，請你跨出信心嘅一步，將你同你嘅心向神、向安全嘅人敞開。要讓神一切嘅豐盛充滿我哋嘅唯一一個方法就係靈裏貧窮啊。OK， 咁希望咧今日你唔記得所有都好，原來靈裏貧窮係好好噶。如果你同神好遠，翻返去神嗰度尋求佢，再次喺佢面前得着能力，好嗎 ？OK， 嗱，咁我哋講到呢度，咁我哋一齊低頭，我哋就完結啦吓。OK， 親愛嘅爸父啊，我哋實在要歌頌你。主啊，你係幾咁美嘅神，你係幾咁好嘅神，你係對我哋不離不棄嘅神，你嘅信實，你嘅慈愛，我哋係感受到噶。你係聖潔，你亦都係公義嘅神，我哋真係去歌頌我哋嘅神。主啊，雖然我哋不配，但係主啊，你竟然愛我哋，就求你俾我哋一個願意嘅心，繼續嘅尋求你，繼續嘅追求你，繼續嘅去親近神你自己。但係我哋點樣能夠親近你？係我哋要認我哋自己嘅缺失，我哋要認我哋自己不足，我哋唔好再靠自己啦。父啊，你幫助我哋，從今天開始，從呢刻開始，我哋真係願意接受管教，願意俾你修剪，願意俾你去話俾我哋知，原來我哋真係幾咁缺乏，幾咁靈裏嘅貧窮。主啊，我哋多謝你，願意你今天得着我哋每一個，願意你得着你當得嘅稱頌同榮耀。禱告奉耶穌基督嘅名求，阿門。